歡迎再翻嚟收睇，唔講你唔知。香港同大馬觀眾大家好，今日咧點解我會一身咁嘅打扮企喺市中心度呢？因為發覺咧好多90後同埋00後人咧都會着得好輕便嘅。今日呢個主題咧就係要揾啲90同埋00後嘅傾偈。但我發覺咧，依家90同埋00後咧，同埋上一代可能咧，如果冇溝通嘅話，就會有一個好大嘅一個 gap 啊！咁呢個 gap 咧，你缺少咗溝通咧，就越嚟越大噶啦。咁啊，今日就同啲90後傾下偈，睇下佢哋中意啲乜嘢。但係咧，要響人海茫茫入邊咧，又要識揾廣東話嘅，又要係90或者00嘅，就要靠我呢個肉眼，慢慢嘅去觀察，逐個去 scan 啦。哦，睇到啦！哇，好骨子喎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而家行啦。哇！要喺咁多人海當中揾90後，個個都戴住口罩嘅喎，點揾啊？誒，有個女仔喺度，好似等緊人，我可唔可以過埋去？唔好意思，你識唔識講廣東話？啊，你識少少啊，識少少就得㗎啦，識少少我哋就可以問幾個簡單嘅問題。你介唔介意我問幾個簡單嘅問題啊？可以啊 ，OK。我想問下你，首先係問個年紀先，你係咪90或者00後啊？90。揾啱咗啦，90後 ，OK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可能佢嘅打扮俾我感覺到係好 young 嘅，就好似我咁樣啦。你覺唔覺得我似90後啊？係咩？好坦白啊，佢 OK， 唔緊要，呢個可以 cut 咗，可以飛咗去。咁我想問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究竟90後咧，通常一般你哋喺度嘅娛樂嘅嗜好會係咩？喺屋企咯，有時候同朋友去 shopping 咯。去 shopping，喺屋企同埋 shopping。呢度90後嘅大馬人咧，即係中意食啲咩多啊？即係飲食。我中意食韓國餐、日本餐，又買嗰個菠蘿包。啊，菠蘿包都係我 favorite 嚟嘅，正啊！係咪菠蘿包加個 butter 啊？咁啊，就想問下90後好似你哋咁啦，會唔會玩搞機嘅？即係玩 online game 啊？有食雞咯。食雞食咩雞啊？又係和平精英，我最近都聽到呢個名好多喎，和平，但係咩嚟嘅咧？外國朋友一齊玩 game 咯。哦，同外國嘅人一齊玩，跟住除咗玩咧，仲可以喺個 online 入邊傾偈嘅。傾偈聊聊人生啊，外國人嘛 ，talk about our culture difference 啦。仲可以講下唔同嘅呢個風俗習慣啊，即係我哋嘅文化咁樣樣啊，同外國人嘅傾偈，傾人生添喎。咁我想再問下咧，就係你平時會唔會有睇啲咩電影啊？港劇。OK。最近我嘅朋友有介紹嗰個。頂住！我一定會頂住！我一定要贏啊！鐵拳無雙，係我哋 channel 嘅喎呢個。哇，原來大馬人都開始跟有見娛樂嘅喎。呢個係我哋嘅 channel 嘅微電影嚟嘅，係啊。咁我哋之後都可能仲會有啲微電影再出嚟嘅。咁跟住之後咧。我就想問，我唔記得我要問咩。最後一個問題，我想問下咧，其實你係做咩行業㗎？Fashion designer。你服裝設計師嚟喎。唔怪之得你咁 fashion 啊！你覺得我嘅 fashion 得唔得？OK 啦 ，casual 咯。我仲驚見唔得人添。好，唔該晒你。揾啱咗。揾啱咗，好似揾到一個，我唔知佢識唔識廣東話。我想問下你識唔識廣東話？行嚟行去都揾唔到。嗰個好似係90後喎，唔知係咪咧？搏下啦，冇理佢啦。係啊，唔知會唔會？唔好意思，想問一問你一樣嘢得唔得？因為其實我哋做緊個節目嘅，我想訪問你，其實你係咪我哋做一個節目叫做90、00後咧？究竟響馬來西亞啲後生人咧，究竟會做啲咩嘅？
啊，咁我想問你第一個問題咧，其實你係咪90之後出世㗎？啊，係啊，係啊。 OK， 咁啊啱啦，我哋揾啱人啦。OK， 我有幾個問題啫，你唔需要好緊張啊。咁我想知道其實90後喺馬來西亞通常一般咧，你哋會即係有啲咩娛樂嘅嗜好咁啊？都係行街睇戲食飯啊，過後都係有同朋友話去做 cafe 嗰啲 cooking 嗰都有。哦，即係去 cafe 嘆茶咁係嘛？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啊，OK。咁其實除咗呢啲娛樂咧，有冇啲其他特別啲刺激啲嘅娛樂㗎？刺激啲嘅話，可能會同朋友去嗰啲天park啊。即係主題樂園嗰度去玩。係。OK。咁我問下一個問題啊，咁你哋通常90後咧？依家食啲食物咧，會係邊一類比較多啊？而家食嘅食物啊，比較 indoor 嗰種咯，可能有 cafe 啊，或者有啲係中餐啊、西餐嗰啲都係有 mix 嘅，and then 嗰啲街邊嗰啲都係有啦。啊，即係會去啲主題餐廳，會唔會係啲主題餐廳咧 cafe？會啊，因為有時係有啲新開嗰啲啊，我哋就會可能趁熱鬧啊就去咯。即係專揾嗰啲打卡嘅地方嘅。係咯。而家都係 Instagram 啊，全部都。啊 ，IG cafe， 即係你揾餐廳嘅時候咧，你會向 IG 度揾。係啊。OK， 明白。咁下一個問題咧，我想知道下嘅咧就係究竟其實90後咧，平時你哋會唔會玩 game 咧？殺過人未啊？嗱，殺人嚟講咧，我日日都有咁嘅諗法㗎。咁你殺過人睇下先啦。我本身就冇打殺嘅，咁我搞下啲 Candy Crush 啊。哦，OK， 即係玩下啲搭磚啊、砌嘢咁樣樣。係咯，比較貓嘅 game 咯。OK， 呢次疫情咧，其實得開翻啦，馬來西亞，你覺得會唔會好多即係好多人會出翻嚟想瘋狂咁去 shopping？ 我話俾你知，你冇亂買嘢啊，劑都係咁。冇啊，都係冇買咯。韞咗咁耐，即係想出嚟做多啲嘢咁咯。會咯，肯定你睇到嗰啲 shopping mall 全部都係人來來往往嗰啲啊，通常都係冇地方去，又唔可以出國嘅話，只可以嚟 shopping mall 行街啊、睇戲食飯嗰啲。咁樣我都好想盡快可以出國啊！咁如果俾你揀旅行嘅話咧，開翻你最想去咩地方？我會打算去香港咯。喂，去香港啊？點解嘅？因為香港太大變化咗嘛，咁我都想睇下疫情以後佢係有咩變化咯，俾佢哋同埋有主題樂園啊，都啱我哋嗰啲 girls trip 啊。OK， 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哇 ，OK 啊，要揾90後。喂，等先，我好似問漏咗一樣嘢添，等下追翻去先，仲有一樣嘢想知道嘅。唔好意思啊，靚女，我想再問多一樣嘢咧，就係最後一個問題，真係最後一個問題啦。咁其實咧，你如果話啲中文嘅劇咧，同埋啲港劇或者係講廣東話嘅劇，你會睇港劇多咧，還是係中文嘅電影啊？我會睇港劇咯，而家有正在播緊嗰個拳王啊嘛。拳王，OK， 即係你比較中意選擇港劇多過中文電影。係啊，除咗睇呢個之外，都仲有睇啲 movie 啊，即係比較單片嗰啲都有。粵語嘅電影啦，即係講廣東話嘅電影啊。OK， 好，唔該晒你，真係冇問題啦，拜拜。係咪啲90後翻晒工咧，或者係蒲得太夜咧？啲人係咪睇住我哋揸部機咧 cam 走到晒咧？我去㗎啦，我而家。廣東話識唔識？識 OK 啊！我哋想做一個好簡單嘅訪問啫，喺 YouTube 嗰度會播嘅，你介唔介意啊？你嘅走嘅車到咗啊？好快，幾個簡單問題啫。幾個簡單問題啫。我話講完，誰贊成，誰反對？我反對。失敗咗。想做一個訪問啫，喺 YouTube 度，關於幾個簡單問題嘅，廣東話得唔得？簡單都得㗎啦。可以係嘛 ？OK。第一個問題咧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哋係咪90或者00後？90。00係。今日問咗好多90，依家有個00嘅 OK 嘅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其實00後嘅娛樂咧，即係娛樂 entertainment， 有啲乜嘢做啲咩多㗎？玩電話嗰啲咯。玩電話 ，OK。
即係揸住部電話玩。咁玩係咪打機啲 game 比較多？每個人都唔同嘅，但係多數應該都係。啊，OK， 有冇啲咩好 specific 嘅指定嘅啲 game 咧係00後依家會玩嘅？即係一齊玩嘅定係一個人自己玩？好片。好片。王者榮耀、王者榮耀，都是主宰自己的王者。我都有去玩，但係唔係好識玩。OK， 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，你哋00後咧，通常去揾嘢食咧，會食啲咩比較多？打卡或者平嗰啲咯。即係網紅店、打卡嘅網紅店，會響邊啲平台 social media 去揾咧？社交平台，即係你會去 Instagram 或者 IG 嗰度揾，係啦。OK， 平嘅都有嘅，平嘅都有嘅。媽媽店都有。哦，媽媽檔 OK。咁跟住之後，我想問嘅就係，如果講中文電影同埋廣東話嘅港劇電影咧，你會比較中意睇邊啲？要唔要發表下你？啊？港劇。阿貝都。廣東話嘅電影，講廣東話嘅電影 ，Cantonese movie。葉問。除咗葉問咧，有冇？嗰啲搞笑嘅都會睇。搞笑嘅戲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仲有咩問題啊？食啊講完啦，電影講完啦，娛樂。好啦，呢一集咧就街頭訪問完啲90同00後啦，俾大家了解多啲大馬啲年輕人咧佢哋嘅諗法。當然咧，唔係簡單問幾個問題咧就可以了解到啲即係下一代嘅呢種心聲嘅，所以要深入嘅去溝通咧，作為一個唔同年代嘅人咧，就可以幫助我哋咧明白對方多啲。中意一集嘅咧，可以下邊留言啊，或者分享出去啊！記得訂閱呢個有件娛樂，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。